由品川去東京站咧，你哋又會搭咩車咧？咁係人都會識搭山手線啦，又快又平。不過我哋今日就會做一件比較奇怪啲嘅事啦，就係由品川搭東海道新幹線去東京。嗱，咁我哋呢度咧就有張飛啦，品川去東京東海道新幹線嚟嘅。咁我今日唔係傻咗，我做呢樣嘢咧就係因為我想影呢個 Dr. Yellow。咁呢個 Dr. Yellow 咧就一陣間會到呢個品川站，咁佢就往東京方向嘅。咁我哋而家咧就諗住跟住佢去東京站，所以我哋今日咧由品川去東京就搭東海道新幹線啦。Dr. Yellow 呢架全新鮮黃色嘅列車咧，佢係唔會載客嘅。不過咧，佢就不定期喺呢個東海道新幹線嘅路軌上面巡邏，檢查路軌同電纜。咁見到呢架車咧就要靠彩數嘅。不過我哋今日咧就唔係撞彩嘅，而係喺我頻道嘅 description 或者呢條片下邊嘅 description 咧可以睇到嘅 link。我一撳落去咧就見到呢個 Dr. Yellow 嘅時間表㗎啦。嗱，我哋而家就喺品川站，咁我哋就諗住搭佢後邊嗰一班 Hikari 列車去東京嘅。咁我哋就跟住佢尾啦，咁跟住就想影佢入嚟呢個品川站月台，跟住就再入翻呢個東京站，影佢離開東京站啦。咁大家就見唔見到呢個咧？係回送呢個982，係啦，呢個就係 Dr. Yellow 啦。咁我哋呢個喺22號月台呢度，咁 Dr. Yellow 咧就會喺呢度咁樣入嚟噶啦。咁我哋而家就等啦，開始有啲緊張啦，第一次見 Dr. Yellow 啊，真係好興奮啊！準備咯喎，Nozomi 38先嘅，咁呢架 Nozomi 38咧就係我哋前面嗰架啦。咁而家我哋就係搭佢後邊嗰架 Hikari 516，咁我哋就係會7點36分離開呢個品川站嘅。咁我哋而家呢邊咧22號月台咧就係一陣間 Dr. Yellow 會入嚟呢個月台啦。咁而家就真係好興奮啦，因為終於可以見到呢個 Dr. Yellow 啦。好啦，咁而家等多大概5分鐘到咧就有車㗎啦。咁佢就會喺呢度入嚟。咁我哋一陣間咧就搭呢架 Hikari 516就去呢個東京啦。咁而家就見到有個 N78A 喺呢度啦。咁其實呢架就係我哋 Dr. Yellow 前面嗰架嚟嘅。咁一陣間呢架車同我哋一陣間會搭嗰個 Hikari 516咧，就會包住架 Dr. Yellow 噶啦。咁我哋而家就等架 Dr. Yellow 嚟啦。就係啊，就係 Dr. Yellow 啦 ，Dr. Yellow，耶！好啦，而家呢個Hikari 516入緊嚟啦，呢個就係啦。
哦 N78A 嚟嘅。咁我哋呢個就係第5卡啦，第5卡就自由席啦。因為出面落雨啊，濕晒喎架車。77610係我呢個。好啦，呢度啦，就係呢度啦。準備上車啦！幾多位？好，自由席呢度啱啦。好啦，上車啦。品川です。We will arrive at Tokyo Terminal in a few minutes. Passengers going to the Chuo, Yamanote, Keiju Tohoku, Tohoku, Takasaki, Joban, Sobu, and Keio lines on board the Tohoku, Joetsu, and Hokuriku Shinkansen trains or to subway lines, please change trains here at Tokyo Terminal. Thank you.好啦，而家多睇一路喺呢邊，靠翻過去先。呢邊好似係呢邊，喂，哇！佢喺後邊。本日もサフィール踊り子をご利用くださいまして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